哇！呢啲完全係加勒比海 feel 喎，呢啲。而家就揸咗 around 1個鐘頭度，就嚟到呢度 Friendly Beach 嗰度咧，就嚟一個 break。Hello， 大家好。咁啊，我哋嘅旅程不斷向北行呢。咁我哋而家就終於嚟到 Tasmania 北部嘅一個城市，就叫 Launceston 啦。咁其實今日我就係嚟到 Launceston 嘅第2日，因為琴日我係晏晝到嘅，但係一到嗰陣時咧就開始就有啲落雨，就比較天陰陰咁樣，就落雨落到成差唔多4、5點咁樣嘅。咁所以琴日咧我最主要都係喺個 city 嗰度揸車咁樣周圍行下咁嘅啫。Launceston 俾我第一個印象咧，就係比 Hobart 更加古老，同埋佢係更多啲地形咧係更加崎嶇嘅。咁所以揸車嗰陣時咧，你係好容易見到啲斜路係大上大落咁樣嘅。咁所以咧今日就而家係非常之好天，亦都你見到我就冇着褸啦。咁就呢個天氣就比 Hobart 就熱少少啦，大概20零度咁樣，就非常之舒服咁樣嘅。咁所以今日咧就趁住天氣咁好咧，就爭取時間就去多啲景點嘅拍下片咁樣俾大家睇咁樣啦。咁第一個點啦，我哋就嚟到呢個 Cataract Gorge。咁其實如果你見到我後邊咧，就其實已經係有個啲飛椅喺度嘅。咁呢個飛椅咧就係號稱全世界最長嘅飛椅，佢係中間佢係冇支撐點嘅，淨係一頭一尾就係咁簡單嘅啫。咁佢全長就大概400零米左右。咁其實咧呢度都有好多嘢睇嘅。咁我哋而家咧就先去坐下呢個飛椅，咁啊喺上空就望下有少少一個湖景，咁啊坐到去對面再睇下咩料啦我哋。而家咧就坐上咗呢個飛椅啦，依家就開始行啦。咁呢個飛椅咧，你就可以係買單程同埋去 return 嘅。咁我就買咗呢個單程15蚊，因為咧去到對面咧，其實係有路可以行翻嚟嘅。咁所以咧你就唔需要驚話即係去完你啊一定要坐翻嚟咁樣嘅。咁佢同埋咧又會俾埋呢個咁樣嘅一個 map 你咧，你就可以有啲點咧就可以睇下去邊度行都冇問題嘅。嗱，而家咧你就係見到我前面嘅景啦，哇，好靚啊，好舒服啊！嗱，你可以見到咧，其實我哋真係可以喺呢條橋咁樣行翻嚟又得，跟住佢側邊佢呢度咧，唔知大家睇唔睇到啦？係啦，佢呢度有個人呢度行咧，咁其實呢度咁樣都可以行得翻嚟嘅。咁咧呢度就有個游泳池，咁啊大家可以去游下嘅。今日都好熱啊！今日都25度啊！今日好似係。呢度有人好似唱歌呢度。哦，佢呢度咧有間餐廳呢度。哇！咁快咧，就到終點啦。Yep。Hop up on the yellow circle and step it to the right. Yep. What are we doing? Thank you. 咁
咁我哋而家呢，我哋頭先就喺呢個2號仔嗰度落車嘅。咁我頭先就問嗰個 staff 講啦，佢就話你可以咁樣沿住行呢，沿住呢個6、7行呢，就行到去12嗰度呢，就可以睇到個 Kings Bridge 咁樣嘅。咁嗰度呢，喺個河口嗰度呢，就睇到有啲風景咁樣嘅。咁所以我哋依家呢，就係諗住行去 Kings Bridge 嗰度望下，跟住然後就調翻轉頭13號咁樣慢慢翻嚟咁樣嘅。頭先飛爾嗰度呢，就喺中間咁樣就見到條橋咁樣嘅。咁呢度呢，望落去就係一路沿住條河咁樣落去啦。哇，好靚喎咁樣。咁望到前邊啦，咁其實就已經見到嗰條 Kings Bridge 啦，就係頭先喺 Map 所講嗰條橋啦。咁啊，哇，咁樣望過去都好靚啊，咁樣，哇，好靚啊，咁樣，呢個位真係。而家咁樣沿路行咧，都係非常之舒服，因為佢呢個位咧係完全係俾啲大石頭啦擋住晒，同埋都好多樹蔭下。你行起上嚟咧，都唔會話覺得好熱或好辛苦，同埋亦都唔多話上斜落樓梯嗰啲。咁其實係呢段路係非常之好行嘅。咁我哋而家咧就唔經唔覺咧，就行到嚟呢個 Kings Bridge 前邊啦。咁喺頭先嗰個 King Bridge 嗰度再行過少少咧，咁呢度咧就有個少少半公園主題公園咁嘅 feel 嘅咧，呢個就係叫 Penny Royal Adventures 啦。咁呢個咧就係免入場費嘅，你係可以唔使錢入去嘅。但係如果你入邊要玩啲乜嘢咧，就要俾錢啦。哇！入到嚟完全係，哇，好靚喎呢度。哇！呢啲完全係加勒比海 feel 喎，呢啲，哇！完全係 expect 唔到 Launceston 係會有呢啲咁嘅地方嘅，真係好靚喎！佢尤其是嗰啲木吊橋咧，真係靚得好誇張啊！跟住咧呢度上面又可以攀石嘅，嗱應該啲木吊橋應該就上唔到去啦，我哋。話唔得啊，係熱到一個點啊而家，所以咧頭先咧就走去個雪糕嘅樣啦，就買杯雪糕隻話。但係佢呢啲雪糕咧係完全香港阿波羅式嗰啲咧，用部機擠出嚟嗰啲喎，佢嗰啲聲咧好懷念啊嗰啲。無啦啦有個船長走咗出嚟，唔知搞咩咧佢。咦？佢呢度似係上船喎，呢啲可能係。但係呢度行得咩？呢度咁細，呢個所謂嘅河，呢個唔知佢搞乜鬼啦。佢成抽人坐咗上船又唔喐，又唔知佢做乜鬼。但係我又唔覺得佢呢隻船係可以行得去邊咯，因為佢所有地方都係好密封呢度。你又唔係話佢呢隻船可以行出海咁樣。咁原來呢個 park 咧，我係上網 search 過啦，就係話係去紀念呢個叫 Matthew Brady 呢條友嘅。即係呢個 Matthew Brady 呢條友咧，就係好似係英國嘅。咁啊嗰陣時就唔知過咗嚟 Tasmania， 跟住又唔知係搶人嘢啊定唔知，但係搶人嘢之餘咧，佢又唔會話搞啲女人咁樣嗰啲咁，所以又唔知點樣啦。跟住我覺得好奇怪，即係你起個 park 翻嚟就紀念一條友去做壞事。呢個 park 咧係本身冇諗住嚟嘅，係咁樣行下，跟住唔知行到嚟呢度咁樣，又見到個咁樣嘅，又好似幾靚咁樣，所以先供咗入去咁嘅啫。
咁呢個 area 咧，咁啊仲有一個點咧，就係呢個叫 Alexandra Suspension Bridge 啦。咁呢條橋咧，咁頭先亦都見過㗎啦，都係我哋頭先坐飛爾嗰陣時咧，咁望翻轉頭咧，就係望到呢條橋嘅。咁呢條橋咧，咁啊主要係起出嚟啦，就俾啲人可以過條河咁樣嘅。咁啊當初就係19唔知零幾年就起嘅，咁所以呢條橋咧就係超過100年歷史嘅。咁但係當中咧，好似唔知2000年、2002年嗰陣時係咁上下咧，係重建過咁樣嘅。呢個 gorge 我哋而家睇緊呢個咧，先係真正嘅主角，係呢個 area 嘅主角。其他嗰啲咧全部都係副產品嚟嘅。但係條橋都幾搖下，哇！呢度好靚，呢個真係。呢度咧啲水見到啦，都係非常之急啊！呢度啲水流，如果冬天落雨嘅話咧，就應該會漲得好勁啊！呢度應該都會。哇！咁樣由呢條橋咁樣望翻去咧，其實真係好靚，好舒服，而且亦都有好多人咧就咁當游泳池咁樣就跳晒落去游水。呢度其實都好似冇人理你咁樣，呢度呢度曬太陽，嗰個又喺度玩水。咁喺 Launceston 咧，呢度就有條河就叫 Tamar River 嘅。咁其實就同 Perth 嘅 Swan River 其實係好相似。條河嘅兩邊咧都係有好多唔同嘅建築物咧，都係沿住條河去起咁樣嘅。咁呢條 Tamar River 其實你係可以喺 Launceston 嘅 City Centre 嗰度都可以睇到。同埋咧，你一路往上游方向咧，其實沿住條河咧都係好多唔同嘅地方啊，可以睇下河景啊、山景啊，睇下唔同各方面 Launceston 嘅面貌咁樣嘅。但係沿住呢條 Tamar River 有個位最吸引我注意嘅咧，就係呢度有一個叫 Swiss Village 嘅。咁我上網睇到啦，咁其實都係好靚下嘅。咁所以今日咧又就特登走入嚟睇下啦，我哋。哇！入到嚟呢度，超似真係瑞士喎，完全唔似澳洲喎呢度。哇！入到嚟呢度完全唔似澳洲喎，真係瑞士村喎，真係超級呢啲歐洲風味喎。咁我頭先睇過咩？其實呢度係 exactly 係一間酒店嚟嘅，入邊係一個 resort 嚟嘅。咁但係出邊咧，佢就有個可能一個小小嘅 shopping centre咧，就係整到一個瑞士 style 咁樣嘅啦。咁就其實係開放俾公眾入去可以行下咁樣嘅。咁我身後呢啲咧就應該似係 resort 啦。哇！呢啲都好靚下喎，哇！唔知住呢度幾多錢咧？哇！嗰個應該係一啲咩 function room 定乜鬼啦？呢啲就可能係呢啲 unit 形式嘅咁樣噶啦。但係我上網睇去呢度 book 嘅咧，都係即係一個 unit 嗰啲係100零蚊一晚啫喎，咁又唔係好貴喎。咁點解我唔住呢度咧？咁可能因為冇廚房啊。因為如果我去呢啲咁長嘅 road trip 咧，我通常我都係中意自己煮嘢食多啲，唔想成日都係出街食，咁所以可能咧佢冇咗個廚房咧，我就一夜就冇考慮到啦。咁前邊咧呢度就可以俾你玩啲艇仔咁樣，就喺呢條湖仔嗰度踩嘅 ，OK 喎咁樣，佢成個 package 佢個環境都幾靚喎。跟住呢度就係完全有啲餐廳咁樣嘅。咁沿住 resort 條路啦，咁向入少少咧，就揾到一條路咧，就係行到嚟呢個叫 Pemahon 碌溝。頭先就行咗條非常斜嘅斜路，跟住咧而家就見到有個呢個少少似一個艇仔咁樣嘅，但係咧走到上嚟咧就係見到晒少少全景啦，因為啲樹都好高下，都遮一遮。哇！喺度〜呼吸下啲新鮮空氣，
咩瑞士山區肺啊，係嘛？正啊，吸多2啖啊要。哇！如果我下次嚟 Launceston 住呢度都 OK 喎，因為佢呢度咧係零零舍舍咧。攝埋一角，又唔係話好多人、好多車會走到入嚟呢度。因為其實咧，我喺 Launceston 住咧就係、住咗喺 Launceston 嘅 Holiday Park， 咁嗰個就係一半就係有 Caravan 嗰啲位啦，咁一半就係有個 cabin 咁樣嘅。我今次喺 Launceston 就係住喺嗰度。咁其實呢個嘅 Swiss Village 咧就距離我啱啱Launceston 住嗰度咧就大概8分鐘至10分鐘車程度嘅啫。咁其實都唔會話好遠下，就算喺呢個位出翻去 City 都係 around 15至20分鐘到。咁呢個位夾攝得嚟安靜我都，同埋都靚我都。但係其實比起瑞士咧，呢度俾我更加似韓國 Evelyn 嘅感覺咯。成個 Evelyn 成個 Caribbean Bay 喺度咯。我係咪要配翻 Evelyn 嗰啲音樂嘅嗰啲？咁今次 Launceston 咧就 stay 咗2晚咧，就係咁多啦。咁其實呢個 town 係非常之細，亦都係唔算話太多嘢做咧，即係有啲嘢睇咁樣嘅。初頭咧，我係諗住想去埋 Launceston City 嗰個 City Park 咁樣嘅，即係類似 Perth 嘅 Kings Park 咁樣啦。即係就諗住走去望下咁樣嘅。但係點知咧，就喺我嚟 Launceston 呢個 weekend 咧，就 exactly 佢有一個嗰啲叫 music event 咁樣嗰啲咧，就係有bar有成嗰啲咧，咁就封晒成個 park。去到嗰度咧，我就問嗰度嘅 security， 佢就話原來你嗰個 event 你係要買飛嘅，同埋一早就已經係賣晒，所以係入唔到去咁樣嘅。咁所以嗰個 park 咧就少少遺憾地啦，即係行唔到啦。今次因為 exactly 撞正嗰個 period 同個 event 係完全 clash 晒咁樣嘅。之後咧就都冇乜嘢做啦，即係一啲叫做旅客 must go 嗰啲咧，其實都去咗啩，我諗啦。因為其實喺 Launceston 咧呢個停留咧，其實主要係我一個補給站，因為下條片開始咧，我哋就會入去呢個 Cradle Mountain 啦，就係我今次嚟 Tasmania 環島嘅一個 highlight， 就係要去呢個 Cradle Mountain 咁樣嘅。咁所以其實我依家咧都係準備入去呢個 Cradle Mountain， 咁所以喺有限時間咧 Launceston 咧就真係遊到嚟呢度啦。咁我哋依家準備入 Cradle Mountain 啦，我哋下條片再見，拜拜。好啦，而家終極 boss 就喺呢度咁樣上去啦。而家上到嚟呢度，中間唞一唞先。哇！呢度其實都幾恐怖啊，真係。就喺個側邊嗰度啫喎，真係。呢度咧就要 keep 住咁樣上啦。跟住我頭先扎家姨問個導遊，呢度係咪最後啦？佢話唔係，呢度係仲有嘅，所以呢度未完嘅，呢度係。